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要炒期貨嘅時間啊！今日比較忙少少啦，冇辦法翻去直播室同阿永道同大家做直播啊！咁但係都拍一條影片啦，有啲嘅交易錦囊啦，而家嘅指數或者係我自己對外匯黃金嘅一啲嘅想法同埋部署。咁尤其是上一次啦，即係啲教學內容味道比較濃厚一啲嘅時候啦，見到大家都好踴躍啊，好喜歡係嘛？希望 keep 住呢個 momentum 啦，令到成個節目又好啦，或者成件事啦，都係一種教學意味重少少啊，提升成長味道重少少，減少對於即係市場單純喺度好似估升估跌啊，而唔係即係齋估噶嘛。我哋去判斷而家個市場嘅情況啊，佢高機率發生緊啲咩事，然後我哋點樣去順應。我哋係講想法啦，講觀察啦，講計劃啦，講做法啦，咁做完之後講管理啦嘅一個重點嚟嘅嚇，就減少一啲即係純粹升啊、純粹跌啊，又或者係呢類型嘅嘢嚇，比較缺乏一啲耐性嘅一啲嘅行為。咁有陣時我都會諗嘅，其實呢一種情況啊，即係頭先講嘅嗰種比較差少少嘅，淨係估升估跌啊，喺度拗嘅嗰一種嘅情況啊。有時我回想起，其實香港呢種嘅 style 都 keep 咗好耐啦。即係由我細個都唔知金融為何物嘅時候，都見到條街入邊啊，或者啲親戚啦，主要都係朋友都唔識講呢啲嗰陣。咁佢哋喺度講嘅時候都係即係冇理據可言嘅嚇，或者係講一啲自己覺得係理據嘅啲嘅説話去 support 自己嘅睇法，即係話其實嗰啲人咧就係、是、你已經諗咗升或者諗咗跌㗎啦，然後你就求其執啲關稅落去啊，得閒就賴下特朗普啊，得閒就賴下可能係點解 Hunter 個舞台劇咁好睇啊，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啲九唔搭八嘅嘢咧就肥落去啊。咁但係即係我覺得活到呢個年代啦，好多嘅資訊透明，好多嘅即係嘅情報等等都越嚟越豐富咯，咁應該都有一個時代上嘅躍進先至啱噶嘛。咁希望大家都用呢一個心念啦，呢一件事啦去看待呢一件事，即係投機炒賣trading 呢樣嘢絕對係一種專業嚟嘅，佢係科學同藝術嘅結合嚟。當呢兩樣嘢能夠結合嘅時候，一般咧都可以呈現出比較藝術性嘅呈現。好，直接開波啦，就唔好講咁多呢啲啦嚇。恆指啦，又係一個好快速嘅 wrap up 啦，都係講翻一路以嚟個局嚇，由我哋早排下，如果第一次睇嘅朋友可以回顧翻由23年中嘅時候嘅呢一啲位置度啊，開始咧一路都對恆指做咗跟進㗎啦嚇。講到唔係打大升勢啦，應該先預估橫行啦，需要橫行到底嘅時候就買翻上，即係叫做翻上嚟啦，而個心念做翻上嚟，直至到呢一段 momentum 觸發就更加明顯。呢段觸發後咧就唔係所謂嘅估啦，就真係以一個即係叫做計劃形式咁樣咧一路做倉做上去啊！呢啲咧都唔可以壞估嘅，呢啲嘢純粹係知道佢所謂嘅低啦、過低啦，咁然後我哋喺即使短單嘅時候咧去捕捉機會咁樣去打上去，但係就唔係大圖已經給出信號。OK，講多次個分別，一種就係喺大圖位置已經到達，所以我哋喺細圖轉換嘅時候觀察細圖嘅 momentum 嘅轉換，然後喺即時嘅時候捕捉機會。咁嗰個機會係屬於即時嘅，OK，佢係屬於 entry time frame 時空嘅即時機會。但係喺我哋嘅操倉手段入邊，有陣時我哋可以留部分嘅倉位，喺度，然後順應我哋嘅估算，可以繼續坐。呢種係大圖位置到，但係冇 momentum 配合下嘅一種操作手腕。但係當呢一種 momentum 觸發底下，我哋就唔單止係估咁簡單，係因為喺個大圖上面嘅 momentum 都觸發，令到大圖嗰個位置基本上都已經可以觸發係一個 entry time frame 嘅嗰個級別。咁到時呢個情況出現後，我哋一樣會轉翻齊去做短打。但係當時嘅我哋咧可以考慮一種咧，就係以建倉為目的，以建倉為重心嘅一啲方式去搭單，就唔係一種純粹即使流動打完就算嘅嗰種念頭。呢個操作手腕接近係一樣嘅，正因為佢一樣，所以你先能夠重複，亦都唔會互相抗衡。但係操作手腕一樣，你後邊嘅想法，你後邊嘅計劃可以係唔一樣。聽唔聽明白？你做倉嘅手腕係一樣，所以係好好嘅。我哋嗰個工藝上面做嘅嘢係個流程係一樣嘅。但係你買完好閒啊嘛，你買完之後點樣去做管理啊？點樣去做調整咧？好多時係關於你對大圖嘅判斷同埋成個局嘅判斷嘅。呢一個就係操倉手腕嘅問題，就唔一樣咯。咁所以呢個就好少講呢啲級別嘅嘢啦嚇，即係個深度會比較高，你要耐少少，你要真係對於技術掌握同埋系統性掌握耐少少咧，你會開始明白到呢啲意思嘅。個節目都咁長時間啦，咁我都即係覺得應該都有人明嘅咁樣啦。OK， 跟住再後啲啦，就係呢度都一樣啦嚇，繼續去觸發下一段 momentum 啊。咁呢一種咁嘅解説我已經重複咗好多次㗎啦。咁你去即係仲想去
聽翻當時嘅判斷，講緊係未發生呢啲嘢時候嘅判斷，咁你就可以睇得翻，其實係好靚㗎嚇，好靚㗎。即係譬如你去翻呢一啲時間點嚇，呢啲時間點係幾時啊？係24年嘅7月嘅，咁你咪去抄翻24年7、8月啊嗰啲位置嘅直播嘅時候嘅判斷咯。你不斷可以睇翻個諗法啊，咁你個學習就容易啲啊嘛。OK，咁啊係啦，跟住然之後之前啦，去到呢一個位置啦。去到呢個位置啦，一上到嚟嘅時候講到期貨一定要減倉啦，股票的話就可以留啦，因為成個局就向上啦。但係我哋唔可以將期貨嘅利潤暴露太多喺上邊啦，令到我哋啲利潤會冇翻噶嘛。咁但係我哋冇諗過跌咁多嘅嚇，我當時都講咗呢兩個黑色線嘅區域入邊去估算，咁之後就咩關稅咁肥落嚟破5咁啊，跟住但係好快就掹翻上嚟，跟住我哋嘅關鍵位咧就叫做。被收復啊！咩叫被收復咧？當時咧，我哋去睇呢個時間段，黑色線我做少少調整啦，因為一樣嘅啫，個區域係頭先個區域嚟嘅，但係當佢最近期嘅時候，我哋作調整咧，佢點樣嚟嘅咧？佢就係嚟於呢度啦，係咪嚟於呢一支針仔？呢支針仔咧，你喺細圖睇嘅時候，佢就會係一個比較明顯嘅突破位嚟嘅。OK，即係呢度開突破呢度，亦都同一時間一個裂口啦，OK，咁我哋知道呢個肯定係一個阻力咁樣嘅概念啊，咁而當時上嚟嘅時候咧係呢啲位置，喺呢啲位置掹上嚟，咁你都記得啦嚇，當時喺下邊嘅時候嘅結構啦，我預判佢會做震盪後你就自然要做一啲即係跟進啦。當時呢個震盪嘅行情走出嚟嘅時候 ，OK， 我哋能夠諗嘅 ，OK， 一係就係順勢延續向下，但係當佢冇觸發到，佢掹翻上嚟2B 即刻打突破，再向上繼續做。OK， 呢一個係我自己認為咧，唯一一個喺波段性嚟講咧比較好做，同埋應該一定要去嘗試嘅位置嚟嘅，亦都一樣啦。當時直播已經好清楚咁樣講㗎啦，喺直頭預判嘅喺呢啲位置嘅禮拜二嘅時候，我已經預判嗰個小橫行將會出現，然後小橫行出現嘅時候，我哋就等佢究竟做延續向下突破啊，定係做呢個支持位向上2B 或者係突破回測相關嘅嘢嘅，一定係呢個判斷㗎啦。OK，咁你可以去睇翻，咁然後其次之後咧，佢就一路都係以一個上行震盪嘅行情咧咁樣去觸發嘅。OK，咁呢啲就而家講就好後知後覺咁啦。但係你如果真係一路跟住你已經留意到，當時就係判斷不斷都話恆指冇方向，甚至乎嗰個冇方向嘅情況咧，耐到咧有啲冇乜耐性嘅朋友啊，都有啲浮躁嘅表現啦，或者係浮躁嘅言論都會出嚟㗎啦，係咪就咁人哋真係冇方向嘛？你睇住佢呢啲唔係喺我哋定義下嘅嗰種有 momentum 嘅方向嚟嘅，都係震住行咁樣嘅一個情況。咁直至咧佢將呢一個位置都收復埋嘅時候咧，咁佢就真係跌勢不成。OK， 嗱跌勢不成唔一定係升，跌勢不成係可以震但係起碼佢最 dominant 嘅跌段咧就已經被瓦解咗，咁佢就以回復上行即係震盪式咁嘅方式咧去做呢啲咁嘅收復。跟住呢一個上行震盪嘅情況下啦，我哋見得到咧之後有一個好明顯嘅減速啦，變咗呢一種咁嘅形式。嗱減速人哋減速即係冇話減速要跌，但係佢跌咗先，你先話佢跌OK， 咁成個情況亦都係一樣啦。你見得到呢個節奏都係一樣嘅前面呢個做個好似個頂部咁樣嘅位置啦，咁但係呢個頂部咧呢一段咧其實好關鍵嘅，大家要留意。點解咧？因為呢段跌段咁樣落嚟啦，如果呢度成功做嘅時候咧，佢就可以做1、2嘅回調，就會飛深啲，就有呢一隻 pattern 可以走到嘅個走勢上呢就係一個潛在嘅可能性嚟嘅。咁但係當時市場唔係咁揀喎，市場點樣揀啊？市場揀裂口高開咁當市場呢個位置揀裂口高開啦，係即係禮拜一開市9點鐘一高開 gap 爆呢一度做一個突破嘅時候咧，你見到之後又點啊？又做一個回踩咯，之後都做一個回踩嘅呢度。OK， 咁佢踩完上嚟打翻上行震盪，又回翻落嚟相關位置。OK， 咁然之後就呢個 area 啦，呢度就唔做太多技術性嘅展示啦。如果你即係心水清嘅朋友，你就知道㗎啦。呢啲 area 係你需要去即係呢個位置一日不破，你都係只能夠向上睇嘅概念，但係就唔係話好強嘅，即係震住行。但係就係你用呢一個位置有一個界線所以你見到之後嘅界線都係喺呢個位置度出現。呢個界線就係佢一日唔破咧，你都唔可以貿然地向下做。但係佢係一個震盪嘅行情嚟嘅。OK， 咁而呢個震盪行情咧，你都要見到啦，中軸去 prove 佢嘅，中軸去 prove 佢嘅。咁而今日亦都係踩一踩呢個位置向上啦。同類型嘅結構你見到今日嘅時候咧。都係咁樣去踩嘅。今日嘅時候啦，都係做一個咁樣嘅突破啦，跟住向上啦，踩翻呢支針啦，跟住向上掹。OK，咁見到個虛線喺度啦，因為我自己向上做緊啦，咁最短期嘅目標就喺度啦，咁佢響機嘅時候我就收錢啦。
咁樣嘅啫，咁我都跟住都唔搞佢，即係一樣啦。今日係即時短打嘅動作，所以即時短打咧就係即時流動做完之後你就收咗錢，收完錢之後推晒倉上去，跟住然之後就 set 一個遠啲啲嘅目標，佢到位嘅時候你響機你就自然撳掣，咁但係我就唔好俾佢影響生活啊嘛。我成日話你推完倉跟住你就回到自己生活入邊就唔好搞佢，呢個係一種 trading 嘅節奏啦。OK， 咁但係如果你以今日分析而言啦，你都一樣見到類似嘅節奏嘅嚇，佢點樣撞落嚟嘅？佢前邊嘅時候啊，佢前邊嘅時候都作出呢啲咁樣嘅洗盤嘅行為啦，洗完盤撞翻間距位置再掹翻上嚟嚇。有一次呢啲教學係咪？大家都見過好多次呢啲圖啦啊！我成日都用意念圖去同大家去分析嘅時候啊，呢啲咁樣嘅基本啊橫行有啲咁嘅橫行嘅嘢，跟住向下做具意圖嘅洗倉，但係同一時間呢啲係支持位嚟嘅，掹翻上嚟 OK， 揼一揼再扯上，再踩再行。呢度係一個支持嚟嘅，呢種節奏啦，咁呢種節奏咧不考啦啊！啲顏色相關俾埋大家睇啦，咁啊容易啲睇啦。OK， 所以呢個灰色喺呢度嚟嘅啊，呢個藍色線嘅位置咧就係呢啲啦，啊呢啲啦。OK， 咁啊，所以你見得到啦，啲關鍵位喺呢度啦，關鍵位喺度啦，關鍵位喺度啦，關鍵位喺度啦。仲有嘅就係呢啲嘅關鍵位啦，呢啲 area 啦，呢啲 area 啦。OK， 咁如果係學生嘅你哋一定睇得明㗎啦。當咁樣拆解完嘅時候，你自然睇得明。咁但係我哋要訓練嘅就係你自己都有呢一個咁樣嘅耐性同埋心神去將呢個古仔咧拆解出嚟。OK，你要有心機。咁個心機點可以令到自己確保自己有心機啊？就係唔好咁急咯。即係你唔好9點3開始，sorry 啊。你9點鐘先至嚟打開，你話你好純熟嘅，你可以做得到啫。咁如果你唔純熟嘅時候，你咪俾多啲時間自己咯。8點半、8點9啊，咪用15至10分鐘嘅時候，真係將個價格嘅故仔去閱讀出嚟。佢個升跌嘅 momentum 係點樣運行？啲關鍵位置喺邊度？邊啲位置入邊佢係關鍵嘅，唔可以被破嘅，破咗就可以諗反轉啊！唔破就唔可以諗。呢啲嘢你都要清晰為自己去做界定啊！或者係頭先呢種啊，啲關鍵位置入邊市場點樣去選擇？我哋跟咗第一輪嘅選擇，我哋做後手。我哋唔需要估佢第一下點樣揀嘅。你估佢第一下點樣揀，你都唔係大戶，你點揀啫？係咪？咁但係當即係呢啲大錢佢做完 action 之後，佢之後 follow through 咧就只能夠行翻個方向，佢高機率都要行翻個方向，係爭在你睇唔睇得明嘅啫，睇唔睇得明啫。OK， 咁所以一個小 web 啦，恆指而家就好似標題所講啦，係一個持倉但係就短打為主嘅概念。而家唔係一啲任何波段建倉嘅位置啊，你要做波段建倉嘅就係呢啲位置，如果期貨上面嘅時候你已經做咗啦。如果你係另一類型嘅持倉嘅，另一類型嘅持倉嘅就係股票嘅持倉，咁亦都係喺度擺到唔喐。咁就可以嘅啦嚇，唔使搞。點解咧？點解我呢啲位置你好難貿貿然去做任何進攻咧？因為而家問嘅問題唔係嚟緊做冇得升，嚟緊問嘅問題你而家嘅買入點你防守位擺邊度 ？OK， 我見到坊間而家都好多即係比較經驗不足啦嚇，比較經驗不足啦，亂口少少嘅啊，清潔一啲嘅，唔理佢係老師又好咩都好啦，總之佢都係討論緊咁樣，而家仲買唔買得啊？升到咁仲買唔買得啊？上邊仲有冇上網空間？呢啲全部喺我眼中咧都唔係一啲好嘅。即係教學與操作方式嚟嘅，因為你問嘅就係嚟緊前邊仲有幾多利潤可以賺，你並唔係問緊個防守位喺邊度，你有幾多錢可以輸。OK， 要問嘅問題從來都係防守位喺邊度，同埋你要輸幾多先可以換來潛在機會，機會永遠都係潛在嘅。咁而你喺呢啲中間位做任何嘅部署，就係你嘅防守位會好遠，而且係不確定。即係你擺嘅指示位係冇意義嘅存在啊！就算你擺呢啲咁嘅腳仔啊，你擺任何呢啲腳啊，呢啲腳咧，佢唔能夠將成幅圖嘅嘢去瓦解嘅，即係個升跌入邊不能夠被你去瓦解咯。點解啊？因為而家呢個好大嘅幅度嘅震盪啊，佢就算真係細心少少啊，做呢啲咁嘅流動，然之後再行翻上嚟嘅時候，變一個大型嘅震盪都仲得㗎。咁即係話你任何呢啲時候買升嘅舉動，跟住你指示擺近啲，你就只係一個好似以為自己止咗蝕咁啊冇事咯咁樣嘅舉動，但係其實你冇將一個看法否定。OK， 你唔同呢度，譬如有分別喺邊度啊？譬如你喺前邊嘅呢個位置，你去做呢啲操作嘅時候，你係可以直接否定嗰件事啊。呢啲位置你去做建倉嘅時候，佢唔會咁樣落翻嚟之後仲可以再上翻去嘅，佢唔可以咁樣做嘅。咁所以當你揾到呢啲點位嘅時候，佢先有啲比較好嘅建倉機會咯。咁啊，如果呢一句嘅心意你聽得明嘅，咁你就代入袋啦。咁啊可以為你成個操作嘅思維有一個好好嘅奠定啊，好緊要嘅。咁所以關鍵位無論係恆指同埋美指都一樣啊，嗰啲嘅。即係你只能夠持倉咯，而家你不能夠要做加注或者喺度建倉嘅舉動啊，咁所以就即使短打為上嚇，定係有啲打嘅即使流動咧已經好足夠啊。咁啊即使流動亦都好唔錯啊，係咪？即係今日即使個圖都係比較簡單一啲啦，比較簡潔一啲啦，係嘛？打個反向順勢咁啊，基本盤都係恆指嘅4色入邊啦，你可以拿到個結構格局上嘅判斷，然後再加啲
技術細節上嘅調控啦，你已經睇到㗎，係咪？即係突破位加個爆區咁樣，咁你基本就可以撞落去嘅，好容易嘅操作嚟嘅。咁當然啦，呢個容易係建基於你本身對佢嘅了解同埋操練啦，有相當嘅認知先會做到啦。OK，咁就係恆指嘅比較就係咁樣啦。OK，簡單嚟講就係持倉 hold， 但係你唔好擺額，唔好喺呢個時間點下擺一啲無謂與額外嘅風險喺度，然後就即市為主，即市嘅錢就一樣係咁樣玩嘅啫。然後你就用下啲推倉啊嗰啲咁嘅舉動去應對呢個市況就可以啦。咁另外道指都講少少啦，亦都係啦，之前講到。股災未完啊，美股災未完咁上一集啦，亦都展示咗個日子啦，話幾時去做呢個判定㗎啦嚇，就係5月3號啦，5月3號啦，即係啱啱禮拜五收完之後，我禮拜6日去做分析嘅時候，見到就同大家去分享啦，跟住見到佢點樣去做突破啦，做完突破之後點樣佢 momentum 去谷上啦，所以高水要向上突破向上行啦，但係就即係跌勢未完，股災未到咁所以繼續向上，咁呢個就係關鍵位啦，因為呢個位就係嗰個分野點嚟㗎嘛。咁你見到我出手嘅分野點，你見到係咁嘅，出失手後通常都會喐㗎啦。咁已經好安全㗎啦，因為第一關嘅呢啲咁嘅頂部就到咗啦。咁但係我自己預期啊，嗱聽清楚啊，唔好過分地解讀我嘅説話啊。我嘅預期係破頂嘅，最後係會破頂。但係佢點樣破或者佢係咪真係破咧？我唔介意嘅。咩意思咧？因為建倉嘅位置係呢啲位置，即係當時佢個拐點出現後，佢係呢個位置，咁個指示亦都好短啦。咁第一關保守嘅目標即係呢度嘅啫，而呢個目標已經到咗㗎啦，錢你已經袋咗，然後風險已經 free 咗佢㗎啦，即係風險唔會再擺喺市場邊，全部倉推鬼晒佢，即係佢落翻晒嚟，我係當食嗰半注，然之後下邊呢個冇玩過，個概念係咁嘅啫。但係我唔會理佢之後上唔上到去，或者點樣上去。咁你都見到個虛線喺度啦，即係下一格就喺度啦。咁但係呢個咧就唔會成為我嘅平倉位嘅，呢個係成為我嘅關注點嘅啫。我會留意佢想發生咩事。OK，因為好簡單啫，都係嗰啲支持阻力咁樣，然之後換落嚟啊嘛。咁你咪留意下呢度佢會點咯。即係有啲就係平倉點，即係叫做減倉點；有啲就係觀察點。呢個都係好清晰嘅分型嚟嘅。個位到咗唔一定要去做嘢，個位到咗亦都等於我已經可以做嘢啊。咁所以係你自己分辨邊啲叫做減倉點、加注點或者建倉點或者平倉點，亦都要即係界定咩叫單純嘅觀察點，佢到咗我睇下佢點行咁嘅啫，即係勢圖 momentum 點運作，你咪知道點行咯。即係嗰個概念係咁樣。咁但係如果你要估算嚟計我係估佢會挑戰上邊但係聽清楚呢個估算同個做法接近，可以話係冇影響與冇關係嘅。但係你個估算係咁樣去估啫。咁納指都一樣啦，唔長開啦，因為有好多嘅我做緊一啲 study 嘅時候，我都記好喺嗰度啊，咁樣無謂打開俾大家睇啦。咁另外就係美金啦，美金講到係一個機會啦，美金相關嘅即係例如黃金外匯都一樣嘅。咁點解咧？大家可以留意下嘅美金之前講到啦，呢個咁嘅橫行區，跟住我哋自己睇翻下嗰啲1月1月嘅禮拜二啦，你揾翻啲，即係呢啲位啊，你揾翻呢啲位當時係點樣講啦？點樣突破上嚟要向上做，跟住落翻嚟呢度做 block， 跟住落翻嚟，跟住呢度再落嚟嘅嗰啲一波一波同大家捕捉㗎啦。你去望翻當時嘅直播啦，我唔再重複啦。OK，咁而呢個位置咧落完之後講笑我講啦，等一個回調啊，唔好做順勢咁樣直接飛落去做突破，呢啲好傻㗎。咁你就等一個回調啦，等個回調去展示出嚟。咁而家呢個情況就係好關鍵啦。點解咧？嗱，未喐得手住，但係將會喐到㗎啦。佢隔多輪就會喐到手，即係而家呢個就係我 cam 緊嘅一啲嘅概念，係啲建倉位我 cam 緊佢啦。點解咧？大家同大家分析下呢個黑色線就係頭先周線圖嘅呢個位置，本來係一個底部啦。佢穿完之後，佢掹翻上嚟，佢冇直接走突破向下嗰隻。你見到呢啲咁樣嘅嘢，你都知道佢唔係走㗎，即係佢唔係走直接突破，然之後最廢嗰啲、最簡單、最易玩嗰啲，佢唔係走嗰隻。咁佢可以回啲再行㗎嘛。咁但係佢呢個咁嘅突破後咧，就個 momentum 嚟計咧，美金都係以向弱勢去做咧，你會有優勢一啲啊嚇，以即係向下美金向下嘅概念去做咧，你會有優勢一啲嘅。OK，咁而 based on呢個咁樣嘅決定底下咧，我哋都要等噶嘛，即係呢個係一個想法咯，我哋都要等咧，佢會喺邊啲位置去做一啲嘅反應出嚟啊嚇。咁然後佢呢個位置入邊打咗個小底啦，打完個小底之後佢會做一個反彈啦。咁而呢個小底某程度上其實佢個位係咁樣嘅，因為下邊嗰個假突破嚟嘅，下邊假突破嚟嘅，跟住佢踩翻上嚟，你關鍵位你見得到呢個踩上嚟繼續橫行，係冇頭先嗰啲圖啊，差唔多啫嘛。跟住呢度突破，呢度踩，呢度上，跟住量度滿足撞位，車翻落嚟，但係力度又唔係太大，繼續喺度震。即係話咩咧？而家咧就係準備要開嘅一啲嘅情況嚟嘅。咁而關鍵區就係你第一個要留意嘅位就係呢啲位啦。佢呢啲位會點樣做一個互動啦？佢
佢呢個位一日不破咧，你都好難去做啲咩舉動嘅。你要佢破咧，佢仲要係大力破，要大力咁樣有 momentum 咁樣噴落嚟，大力咁噴落嚟。有咩好處咧？呢個位大力噴落嚟，其實就順應緊幾樣嘢。你順應第一樣嘅就係本身大局上嘅跌，你順應緊呢一個方向大局上嘅跌。OK， 你亦都順應緊咧呢一個嗱，佢係橫行啦，咁我當比盡佢係一個上行震盪咁樣計啦，你都係順應緊呢個上行震盪嘅突破，再向下嘅一個跌。OK， 咁或者係你 at least 你都順應緊成嚿潛在橫行嘅跌。OK， 咁所以當呢啲嘢去觸發 momentum， 你再做後手嘅時候咧，你會成件事會順得多啊！你無論係順緊方向嘅跌、橫行嘅跌，你都係向緊下嘅跌咧，你都會有優勢咯。但係如果呢個位置你唔會向下做啊嘛，因為佢呢度就係頂住咗啊嘛。呢個就係佢當時呢一嚿下邊嘅呢嚿橫行區啊，下邊呢嚿橫行區去做突破上嚟嘅時候，佢關鍵嗰個分野點嚟嘅。咁所以你唔會喺一個潛在嘅阻力變支持位置入邊，你去做買跌咯。咁當然你都唔會買升嘅，因為所有嘅 momentum 要配合底下咧，你都唔適合買升。OK， 咁即係等緊買跌啊，等緊買跌去為主。你亦都可以留意到佢呢個開邊位嘅。OK， 咁美金嗰個情況係咁啦。咁但係又係啦，美金通常都唔係我哋直接攞嚟做操作嘅一個位置啦，因為佢喺其他嘅直盤對會有另外嘅啲優勢啦。例如深水兩隻就係揀緊你升定跌嘅嗰個開邊位啦嚇。第一隻咧就係瑞郎，第二隻就係歐元啦。瑞郎點解咧？瑞郎就係因為你喺周線圖嚟講咧，佢幅圖係清晰到爆嘅，清晰到爆嘅。咁啲圖你都明啦。最簡單嘅就係呢個橫行區，你就攞呢個橫行區嚟玩就已經好足夠啦。即係佢已經維持咗成2年嘅橫行區就係咁樣搞，然之後咧，佢喺呢一個位置入邊做咗個突破啦，然之後啲針踩一踩喺度啦。OK， 咁所以如果你以最基本交易101嘅概念嚟講，有支針仔喺度，收支 momentum 向下咧，咁就係向下嘅方向為主啦。你就會見到呢個咁樣嘅局面啦。咁向下嘅第一關就係呢啲位，即係前底啫，唔使理咁多。但係呢個空間已經好足夠俾你去賺錢㗎啦，俾你好賺錢嘅。咁但係你都見得到啦，嗰個局面咧亦都係好類似嘅，就係乜嘢咧？就係瑞郎當時咧亦都係做類似嘅嘢，翻出嚟俾大家睇啊，都係做類似嘅嘢啦。係搞突破啦，掹翻上嚟啦，再做橫行啦 ，gap up 上升向上踩，頂住。但係你見到留意到嘅呢個所謂嘅頂住咧，佢冇乜力嘅，即係佢唔係一掂完之後嘭跟住飛上去挑戰呢啲高位，佢做唔到呢一樣嘢。OK， 佢反而係每頂一下咧，佢彈高嘅幅度都低啲嘅，咁向下壓為主所以你方向啟示上你見到呢樣嘢但係又係嗰句，你唔會喺度買跌㗎，因為人哋就係頂住咗嘛。咁所以我哋唔使急嘅，等啲嘢變得清晰嘅時候打後手係冇問題嘅。咁所以你等嘅亦都係咩啊？爭啲咩？你咪就係爭一段咁嘅嘢咯，爭一段咁嘅嘢做摧毀。咦，係咪好似頭先美金嗰個情況咧？係啊，因為佢哋直盤嚟嘅，所以似少少係正常嘅。但係空間上調節上你要揀資產嘅時候，你就可以咁去揀咯。OK，咁所以佢觸發咗，然之後再做後手嘅時候，你會容易啲做，你會舒服啲做。但係你就唔好而家無啦啦衝入去，呢個係交易計劃同埋交易執行流程嘅分別。如果你一路都係咁樣諗嘢同埋咁樣操作咧，你嘅交易會順暢好多。但係如果你一味淨係睇住個方向嚟買升買跌嘅話咧，你嘅操作就變得冇流程，變得冇嗰種細緻度喺度。然後你用翻咧其他嘅情況去再去展現，當冇一個即係譬如我喺度同你分析咁樣嘅拆解咁嘅方向咁度講嘅時候，你就會冇咗嗰樣嘢。你一冇咗嗰樣嘢，你再即係你方向又估得唔好，你再加埋操作上嘅細節你都唔好咧，你就一定會散嘅。但係調翻轉喎，如果你大圖操作嘅分析嘅方向都唔係話太理想，但係你操作嘅流程係吻合嘅話咧，其實你都唔會跌得太傷，或者都可能有錢賺嘅。不過你將個方向格局釐清得更加好嘅時候，你就會賺得更加好，同埋賺得更加舒服咯。個分別只係咁樣啫嘛。OK， 咁所以就係咁樣啦。咁另一隻歐元嘅都係好近似嘅局嚟㗎啦。就係呢一啲嘅位置。佢做咗個突破如果有心水清留意的話咧，我哋第一次歐元嘅玩嗰個位玩嗰個位係呢啲位嚟嘅。睇翻直播又係我呢啲即係片拍咗喺度，最好就係咁噶啦。真係有心去學習去理解 trading 嘅朋友你就去翻呢一啲時間點大概就係25年嘅初啦。你睇翻當時嘅直播禮拜2㗎啦，咁你總有啲日子咧無啦啦去講歐元嘅，因為一般恒定就係同大家講咩嘛，黃金恒指咁樣㗎嘛，好少突然間講直盤嘅，所以突然間講隻外匯或者突然間講一啲好
好少講嘅資產咧，通常其實就係反映緊有少少暗示，就係嗰期我睇緊佢咯。咁如果唔係，我唔會講噶嘛。咁所以當時呢啲位亦都係啦，去留意向上做嘅一啲空間。其實同一時間亦都係即係對翻美金相關嘅位嚟嘅嚇。你所以去學習就睇翻啦。咁所以成個局嚟講咧，佢暫時咧呢一幅圖嚟講咧，都係以一個向上會有優勢嚇，向上會有優勢。咁即係都係美金轉向下嘅一啲情況嚟嘅。咁但係亦都係啦，嗰個操作點位上邊咧要去留意嘅嚇，要去留意嘅。究竟嗰個關鍵入點喺邊度啊？等等。咁呢啲分析嘅部分咧，就留翻俾即係本身識睇嘅朋友啦嚇，去自己去做分析啦。唔難嘅，歐元呢幅啊，我自己都提咗大家啦嚇，喺個 Discord 度都提咗大家啦，即係嗰個獵人群嘅位置入邊嚇，都等提咗大家要去 study 佢嘅嚇，呢個位置幾好啊嚇，幾好，即係幾值得做，亦都係即係呢啲就係屬於所謂嘅起點位啦嚇，值得做嘅起點位，值得留意嘅起點位，呢個係思維操作嘅問題嚇，長期都要將自己嘅起點關注點擺喺呢啲位置入邊，你嘅倉位先能夠俾你打多幾口去坐遠啲嚇，又係嗰句注碼成距離，永遠都係注碼成距離先係你能夠。即係嗰個回報嘅真諦就喺呢度啊嘛，唔係喺你好多個動作啊，上落打嚟打去啊，咁樣玩冇意義嘅。OK， 成件事就係注碼成距離。咁你要揾到個距離，你就要揾到大圖嘅方向同埋大圖嘅空間，你先可以去做。咁頭先講嘅呢啲資產咧，佢暫時都潛在係有呢啲空間去具備喺度嘅。咁我哋再喺操作面上邊去做啲細節上嘅調控咧，就可以將自己嘅風險再一度去壓縮，將自己潛在嘅風險啦，唔係確定性嘅風險啊，即係你擺落去嘅風險可以壓縮。咁你自然就能夠將你潛在回報拉大。我哋一路玩嘅遊戲嗰個好得意嘅微妙點就喺呢度啊！所謂宏觀與微觀嘅自由切換 ，OK， 或者就最後一句啦，即係好似比較圓少少啦，但係我會認為呢一句咁圓，好似圓圓地，但係佢又好簡單嘅一句説話咧，就係包含咗你成個 trading 上邊你點樣理解呢件事，就係點線面立體。最細嘅就係即係本來就係咁樣啦。我哋用佢維度去講嘅時候，一點永遠都係最細，一點代表嘅就係我哋嘅 entry time frame， 線嘅代表就係我哋留意嘅一個區域，面嘅就係成幅圖我哋左至右去睇嘅時候，成個故事點樣解讀，立體就係加埋時間，咁當點線面立體呢樣嘢，你可以去調節同埋自己去做一個好詳細嘅分析，同埋係冇自己個人太大嘅所謂嘅 bias 啦嚇，或者你自己嗰個情緒上嘅體驗咁多，你掹走晒呢啲嘢，如實地去睇幅圖點樣運行，點線面立體你解通得到嘅時候，你再去做順應嘅操作 ，trading 突然間會變得一件好清明同埋好簡單嘅一件事嚟嘅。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感受到呢樣嘢啦。咁啊，亦都係啦，不避嫌最後啊，去有啲咩對交易上面嘅了解啊，交易上面嘅精進啊，或者一啲嘅提醒啊，想睇下自己嘅盲點啊，或者係睇下即係去溫故知新咁樣睇下啲教學嘅展示啊，嚇了解下唔同嘅嘢嘅時候咧，可以去翻呢個 imandsong.com 咧就自行去了解。咁我哋下次有時間啊，有緣再見啦，拜拜。做好黃金咧，會係一個幾好嘅交易計劃。咁而你向上做嘅一啲嘅關鍵部署位嘅觀察位咧，一個就係呢一啲大概係1726呢啲咁嘅位啦，即係紅色線呢個區域呢啲位啦，大概呢啲位置啦，同埋下方呢個1681、1682呢啲位置，就係你兩個可能黃金可以部署試下咁樣做一個向上勾嘅一個，你都係優先估計佢咧就繼續延續向上啦，一係咧佢就揼一揼落嚟啦，跟住然之後向上。咁而家你呢度整咗個假突破上嚟，概念上當橫行打你都要上翻橫行頂嘅，所以最後如果以周線圖嘅格局嚟講咧，黃金嘅暫時咧，如果係一個橫行的話咧，佢就要挑戰上面2070嘅。咁我哋下方呢個就看待成一個假突破，呢一劈就係一個 momentum 將呢度摧毀咗，所以優先一定係估呢度揼上嚟，呢啲位揼上嚟，一定係咁樣諗先嘅，直至到 hit 嘅就係 hit 翻個頂啦。呢個我哋暫時咧成個2023啊都係咁樣諗嘅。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全面看到黃金2.0嘅位置啊！呢一個位置好重要 ，OK， 好重要。然後我哋日線圖見到啲咩啊？我日線圖見到個箱底喺度嘅，咁而呢個箱底即係呢皮嘢啦，呢皮嘢箱底啦，佢呢一嚿嘢亦都係有充足嘅力量去做一個突破啦。呢個突破就係突破呢一嚿嘢嘅。你決定嘅話咧，冇乜懸念咧，都係繼續睇好黃金。等佢回調買升，回調買升，回調買升，就會比較好啊！即係未來主要想法。我哋再捕捉下全面看好黃金3.0喺邊。回調買升，我諗嗰啲未必有全面，咁咪直接高位收盤咁樣。所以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好強嘅
收上去嘅一個信號啊。咁你所以嚟緊都係諗回調買升一定對你有着數。咁你第一個留意嘅買點就係呢度，第二個其實就係呢度。所以點都係搏買升㗎，而家咁樣嘅話，因為你呢一段咁太犀利啦。咁你守就要守下邊，防守要守下面，係咯，都係咁睇㗎啦，係啦，即係你要麼就呢啲位，要麼就係呢啲位，咁會比較理想啊，咁樣諗嘢。任務嚟講咧，基本上第一下咧已經達成咗噶啦，係咪？即係講到2070年當時嘅目標嘛，第一次睇嘅全面看好黃金呢度，第二次睇喺呢度啊，第三次睇全面看好都係呢啲位置，好似係呢啲位置。總之1、2、3嗰啲回調點嘅嚟講咧，不斷講到黃金嘅方向以向上睇，一定有優先，第一關先破2070，咁佢已經破咗噶啦。我哋請人啦！我咧，你對影片製作有熱誠，中意寫作，熟知 YouTube 運作嘅，仲精於數據分析，咁就啱晒啦！歡迎咧成為我哋嘅節目助理啊！你會協助直播或者影片節目嘅製作、內容分析同埋質素監控㗎。中意創作、有團隊精神嘅你，千祈唔好錯過啊！另外，剪片發燒友都要注意啦！我哋嘅剪接師日常工作就係拍片、剪片、搞直播，令你嘅創意喺 YouTube 同社交媒體曝光。識 Premiere Pro After Effects 有創意，呢份工等緊你，快啲填 Google Form send 埋你 CV 過嚟啦！如果你齒輪理論係你生12場冇自由或者 Firefox 分，仲會優先考慮添啦。想緊貼大市走勢，即刻註冊成為我哋會員，黐住我哋呢班我要做附庸啦！